嗱，所以先我哋知道啦，就全世界人原來分為4個局嘅人啦，分別係金木水火啦咁樣樣。咁但係咧，我發覺咧，你學術裏邊咧教人哋咧點樣可以增加自己嘅運勢咧，係分區嘅喎，即係例如香港18區咁樣喎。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嗱，頭先你咪問過咧，點解冇咗土嘅？係喎。其實土咧，亦真係等於土地一樣嘅。哦。係啦，就咁得意啦！原來金水木火嘅人要行運咧，必定要靠土去借助，係行得最快嘅。咁所以我哋今年自己嗰個研發嘅產品喺個著作嘅通勝裏邊咧，就話不如我哋大家運用一啲喺18區嘅一啲特別嘅地方，同埋我哋平時根本喺我哋側邊冇留意嘅一啲旅遊點，作為我哋行運嘅資產。咁最重要咧，原來就話我哋要喺一個吉時合我哋，譬如我係金局人啦，要合我金局人嘅吉時。仲要合我金局嘅方向，咁去到某啲地方咧，中意你攞文昌又得，桃花又得，旺咗自己家宅又得，家宅淨係可以同我哋置業有關，我哋香港人最緊要啦，係咪？明白。咁會唔會話邊一區咧特別咧多吉時啊？吉嘅地方啊咁樣嘅咧？都唔會嘅。不過我哋18區事實係每一區都有佢嘅特色，佢哋所分佈嘅一啲資源有少少唔同嘅，但喺我哋一個喺周易嘅學問咧，其實就話只要我哋識得用時間。幾平凡嘅一啲地方都突然間會變咗做一啲行運嘅熱點嘅。咁唔係喎，如果我咧喺度睇緊，譬如我係水局人咁樣樣啦，咁會唔會我譬如喺呢個中西區住，咁啊其實係好啲咁樣樣嘅咧？會唔會咁樣？即係我直情搬過個區住啦，唔好講笑啦。唔足夠資訊。唔足夠資訊，即係我哋呢個學説又未去到話可以俾個意見你去邊區住係比較好，但係呢個學説可以教到我哋無論住邊一區都好，識得揾嗰個行運方向，去某個熱點咧就幫我哋行某種運㗎啦。我明啦，即係譬如咁樣樣，我好似明啊，我講個 example 出嚟，即係譬如我係金人嘅，咁咧原來咧睇本書咧就話我喺呢個10月4號。去到呢一個油麻地眾坊街嘅電影中心，咁咧就飲杯 coffee 嘅話咧，咁我桃花會嘭嘭聲㗎啦，係咪咁樣咧？類似，不過有條件嘅。點樣？40分鐘或以上。嚇！即係要坐40分鐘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哋人體裏邊咧，個內臟咧喺每一個時辰咧最少要行一個時辰1/3嘅時間，先至產生到天人合一嘅咁嘅學問。咁一個時辰2小時除3咪啱啱40分鐘。即係我個感覺好似坐咗喺度吸收靈氣咁樣樣。絕對直情係咁嘅學理嘅。直情係咁樣樣啊？唔係亂咁作出嚟嘅，係我哋有中醫嘅一個學理喺背後啦，同埋有風水學同埋一啲周易嘅學問喺度。係咁，但係其實如果我調理好自己嘅身體，身壯力健咁樣樣咧，係咪其實我個運已經嚟到嘅咧？其實馬到功成。哦，原來係咁樣。